係2025年嘅6月19號。毛毛話想嚟呢度玩喎，係咪呀？又有海洋嘅味道啦，又有草草嘅味道啦，仲有餐廳嘅味道。你睇下幾巧，佢仲有好多花花陪住喎。係啦，欣澳嗱，我哋周圍睇下個環境。哇！你睇下幾多草草，係咪呀，毛毛？哇！毛毛就係好中意呢啲草草喎。因為毛毛，我哋曾經帶毛毛嚟野餐，係啦，陣間我哋就會咧去呢邊，呢度就係嗰個海邊，我哋會去嗰度咧同毛毛再行下散下心，好冇？毛毛嚟，好，媽媽有冇嘢同毛毛講啊？講兩句啊！千般不捨啊，媽媽！但係今日係好值得紀念喎，我哋因為毛毛嚟呢度喎。冇錯，千般不捨啊！係咯，點捨得毛毛咧？你過去同毛毛見下先啦。嗱，你要過去錫下佢啊！但係為咗毛毛好，媽媽冇辦法。係咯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紀念啦。放手嚟，你快啲放開你依家手上面嘅嘢先。係啦。唔捨得啊，毛毛啊！毛毛，你唔好掛住媽媽喎，媽媽真係唔捨得。媽媽叫毛毛係叫你唔好掛住佢啊！切媽媽肉啊，唔捨得啊！毛毛啊，真係同媽媽最生，要同媽媽講拜拜。要走啦，媽媽。係啊，我哋嚟緊呢幾日會帶毛毛再去其他地方嘅。係啦。好。嗯。好啦，哥哥有冇兩句講下？好啦，快高長大啦。係啊。快高長。聽聽話話。好 ，Kelly 咧？唔知喎。哎呀，講咗好多啦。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唉。